岔路是罪是好，仍賣力去追捕。扭曲規則變數，撕開灰色控訴，感覺裏判入是最領土。感情密布，是幻象在內心的透露。奢求做到，在道義上逆轉的惡報。人藏着秘密情報，計算裏偵測不到，過火一刻感應到，瑣碎證據案情卻未如合好，似傷口般疤痕兩道。離情若已沒回報，性格缺失的消耗，程度大概估計到。堅持命數，自我一步，走灰色的領土。但件事發生咗之後冇幾耐，阿咩轉個頭可以還晒啲錢，時間上咁吻合，中六合彩真係太巧。假設筆錢真係佢偷咗，咁即係同我兇手係同謀。咁佢當日出庭作證有心指證你，咪真係想屈你，要你做佢睇死鬼？希望我哋估錯啦。我識佢咁耐，佢唔似係呢種人，除非佢變咗。有時人為咗錢，幾喪心病狂嘢做得出。嗰陣時嘅時候去探你，會唔會良心過意唔去啊？不明不白坐咗15年監，我唔揾出真相，我唔會甘心。呢單做底藏屍加密室吊頸案，我哋翻去案發現場睇下，仲有咩線索遺留咗。咩 Sir？ 頭先佢哋查過晒。死者兩公婆所識嘅人當中冇咩可疑，但係所謂嗰個表哥咧就冇人知道係邊一個。咁茅叔老婆死之前打個電話 number 咧？嗰張係太空卡，已經冇人用，斷晒纜。咩 Sir？ 點啊？你睇下呢排魚絲翹到亂晒龍，無端端又同呢個凳妥斷開咗。茅叔係做裝修。啲魚絲同個凳妥應該係嚟度垂直，其實可能佢隨手用完放亂咗都唔出奇。嗱，你睇呢個工具箱啊，啲工具係多到不得了，但係佢每一件都放到整整齊齊，即係話茅叔個人好企理，但唯獨是就係呢一排魚絲翹到咁亂嘅啫。除非係第二個人用過。茅叔曾經講過，會揾阿眉嘅表哥嚟幫手裝修，用呢一排魚絲嘅人，會唔會就係嗰個神秘表哥？嗱，呢兩排魚絲嘅斷口咧，係俾刀仔切開，所以好整齊。睇嚟呢個應該係茅叔開工嘅習慣。啊！呢排魚絲個斷口開晒花喎，好似俾口咬斷。係咪佢表哥嘅習慣？可能佢當時好心急，或者好緊張，連揾刀仔都費事，索性用口咬斷魚絲。咁條魚絲上面應該有表哥啲口水啊！即刻攞翻去 check DNA。Yes sir。用口咬斷個魚絲攞嚟做咩咧？茅叔條頸有冇魚絲嘅痕跡？唔係兇器嚟㗎，應該咩啦？睇翻阿眉啲生活照咧，佢有好多張都攬住隻貓影嘅，即係證明佢好錫貓。佢哋屋企係養過貓，但阿眉死咗之後，隻貓就走失咗啦。咁隻貓咧做唔到目擊證人嘅，因為有望條魚絲可以證明到當時有第三者出現過。喺兇案現場，條魚絲攞嚟做咩啊？釣魚？陸上行舟？咩 Sir？DNA 發現報告出咗，魚絲上面嗰啲口水唔屬於兩公婆，係屬於第三者。咁都唔可以證實確定到當時有第三者出現過嘅，或者可能係茅叔啲裝修伙計之前用過嘅咧。但係你都證明唔到，唔係喺案發嗰陣時留低㗎。嗱，我哋唔排除任何嘅可能性。
假設真係有第三者入屋殺人，但係我哋都解決唔到密室殺人之謎。茅叔屋企又配得2條門匙嘅啫，咁喺案發之後，呢2條門匙喺翻原位度嘅，除非個兇手識得穿牆過壁，或者係條鎖匙識得自己走翻入屋。阿沙展，你都幾識講笑。都唔係講笑。嗱，假設呢條鎖匙真係識得走翻入屋，咁呢個就唔係密室啦。案發當日，第三者即係個兇手，佢呃茅叔俾佢入咗屋，衝突完之後攞咗條繩出嚟，從後一圈就將茅叔條頸圈住。學阿東 Sir 話齋，佢背對背咁一路將茅叔向上勒，因為佢高過茅叔，又大隻又好力，茅叔好快就斷咗氣。於是佢將茅叔吊咗上橫梁，由於佢向上勒嘅關係，就造成咗茅叔頸上面呢條勒痕，咁樣就誤導咗警方，以為茅叔吊頸自殺。當兇手離開嘅時候，佢打開咗茅叔嘅工具箱，攞咗排魚絲出嚟，然之後用口咬咗條好長嘅魚絲，再喺茅叔個屋企鎖匙度綁咗個閂結，跟住就鎖好道門，再利用下邊條門罅將條鎖匙運翻入間屋度，咁樣就誤導咗警方，以為茅叔鎖埋自己喺屋企吊頸自殺。但係我哋發現茅叔死嗰日，呢一條鎖匙喺個兜仔度，唔係響個地下度。咁究竟個兇手點樣可以將條鎖匙放翻個兜仔度咧？你哋坐過纜車㗎？嗱，咩時候根據你嘅提示咧，鎖匙就係纜車，魚絲就係鋼纜。但我仲唔係好明啊！我示範一次你睇。而家戲喐啦，最關鍵嘅時刻到啦！密室之謎破解咗，你走唔甩㗎啦！DNA 嘅神秘第三者，因為冇犯罪記錄，所以我哋暫時冇辦法知道佢係邊個。密室殺人嘅謎我哋已經解開咗啦，但我哋始終都拉唔到個疑兇。我哋而家要縮窄範圍，鎖定目標先。我覺得表哥最可疑，賭乜都得。東，我都同意。兩個死者死嘅時候都冇強行入屋嘅痕跡，即係話呢個兇手係識得死者夫婦，快閃都查過佢身邊所有人，只係得呢個表哥一直揾唔到，所以佢嫌疑係最大。哇！呢個表哥殺完佢兩夫婦之後，跟住仲想佈局成係茅叔畏罪自殺，即係想推晒啲罪名喺阿茅叔身上啦。但係表哥殺完人再做底藏屍，已經清理晒現場，我哋都揾唔到任何嘅證據。但係點解佢要再殺阿茅叔屈落佢度咧？除非佢想置阿茅叔於死地。兩個 point， 唔係女人就係錢銀。但係茅叔同佢個表哥都唔熟，照計應該冇乜恩怨㗎。表哥同阿眉嘅關係就唔同，可能表哥對阿眉有感情。我哋打開做底嘅時候，條屍當時嘅情況係點？有塊白布冚住塊面，屍體咧係衣着整齊嘅，然後屈膝打側瞓低，個樣顯得好安詳咁。根據犯罪心理學，兇手殺完人之後，用塊白布冚住塊面，係因為佢唔想見到死者嘅遺容，再令到條屍瞓得好安詳咁樣，係因為佢覺得殺咗佢好後悔同埋好內疚。嗱，我哋調查過咧，女死者阿眉根本就冇表哥。嗱，又假設阿茅叔冇講大話，咁即係話係阿眉講大話。究竟阿眉同呢個表哥係咩關係？情殺，阿明勾佬。我唔同意，老夫少妻唔一定有婚外情。同埋前幾日我同快閃去過酒樓，問過晒佢啲舊同事，全部都有讚冇彈嘅喎。
全部話阿眉係好老婆，仲話佢想賺多啲錢同阿茅叔生仔，唔淨係會勾佬喎。同埋我哋之前做問卷嘅時候咧，啲街坊都話佢哋兩公婆感情好好。不過係阿茅叔份人咧，就又暴躁又多疑啫。又暴躁又多疑咧，因為佢老婆又靚又後生，惹埋晒啲狂蜂浪蝶。話唔定呢個表哥啊，亦都係其中之一。咁即係一定要揾到呢個表哥先有得查落去啦。但係而家成單 case 咧已經曝咗光啦，阿眉死得好慘就係人都知。如果個表哥對阿眉有感情嘅話，佢一定會做翻啲嘢。啊，呢個表哥應該知道女死者阿眉好中意貓嘅。嗱，咩 Sir？我哋可以嘗試下向外公佈，話接受公眾領養死者隻貓。到時呢個表哥可能會出現都未定。師啊，我叫你編嗰啲相啦。有啊。之前我哋喺阿茅叔屋企樓下監視嘅時候，一直都有拍 video。我哋俾個管理員去睇過，當日出入呢個大廈嘅人，佢就話呢棟大廈嘅住客好少，但就認唔到呢一個人。而且呢一個人咧係喺阿茅叔死亡時間之後先至離開呢棟大廈。所以我哋佈局引疑兇嚟領養阿眉隻貓嘅時候，大家特別要留意呢個人。咁我哋用咩途徑嚟發放呢個消息，先唔會引起呢個疑兇懷疑咧？啊，用呢排最 hit 嘅雜誌。哇！又飲齋啡啊！做低藏屍單案真係搞到你冇覺好瞓。坐啊，許小姐。叫我 Kim 啦，大家朋友唔使咁生保。你睇咗呢期嘅爆週刊未啊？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今日咧我有第二件事同你傾嘅。嗱，做低藏屍嘅女死者咧養過隻貓嘅，今日兩公婆都死咗啊！我哋想安排啲市民領養隻貓，咁你雜誌周不時有啲專題報導一啲軟性嘢嘅，希望你幫到手，幫你宣傳下。領養貓呢啲小事，使唔使勞動到你哋重案組啊？所謂領養係咪一個 trap 啊？我覺得咧，你啱做警察多過做記者。總之呢件事咧，拜託你。明嘅。唔該。咁不如講翻你單冤案啦。你認為你個好拍檔有冇可疑？我明白你好難開口嘅，咁不如等我代答啊。我嘅推測就係佢從某一個途徑知道馮律師屋企收埋咗一筆巨款，佢同佢個同謀夾計上去偷錢，而呢個時候咁啱你又撞咗上去，佢個同謀為咗滅口，於是就嫁禍俾你。咁我哋嘅 Matt Sir 為咗保住筆錢同埋個同謀，所以咧就上庭指證你，好不幸你就做咗人哋替死鬼。其實好多次到而家咧，仲有一個謎嚟嘅。不過我係真心相信一件事。點解案發當晚咩 Sir 會喺現場出現？正如係佢所講，佢真係好擔心我會出事。佢係驚你會出事啊，定係想你出事啊？你會唔會太過維護你嘅拍檔咧？咁係都冇辦法嘅。話晒佢以前係我好兄弟嚟，坐咁耐仲未嗌嘢食嘅喎，呢餐我請噶嘛，想食咩啊？啊唔該，邊個餐派我？電話冇人聽啊！我哋等電話翻屋企啦，佢手提打唔通。一日到我衰啦，我帶埋佢嚟街市，佢就猛咁諗住話要買魚喎，咁我咪魚檔嗰度揾魚咯。點知你翻轉面就唔見咗你老爺佢啦，我揾成個街市都揾佢唔到啊！仲女幫我就話復發添，咁我咪打電話過家嫂你咯。你明知道夠壞啦，就唔好咁窮過自己周圍揾啊嘛。喂，點啊？我揾到啊！唔見啦，你打電話，揾唔揾到？冇人聽啊！大家唔使擔心，一定揾到阿齊叔嘅。其實阿齊叔話想買魚，會唔會係話唔係食嗰種魚啊？阿君啊，你記唔記得？上次我哋同阿齊叔覆診咧，佢經過金魚街，見到啲金魚啊，不知幾咁開心嘅。咁又係話要想買魚喎。係喎，佢可能話係買金魚咧。齊叔，嗰度啊！我哋喺嗰邊啊！齊叔，你真係喺度。吉吉啊，你啲人去咗邊啊？都唔見你上嚟食飯嘅。你嚟買魚啊？拜耶公啊！你一個人行咗去邊啊？嚇死我啦！我嚟買魚咯。靚唔靚啊？啲金魚好靚啊！冇事就好啦，老爺，我哋翻屋企啦嚇。哇！我頭先出嚟幾驚啊！我揾嚟揾去都揾唔到點樣翻屋企喎。好彩撞到吉吉你啊！吉吉啊，你真係我嘅福星啊！係阿吉吉，
你都好耐冇響處食飯啦，今晚你不如食完飯先走咧。好啊，之後我哋一齊打機。朗朗啊，我話買咗排骨啦，你阿爸中意食椒鹽骨啊？阿爸，爸，你冇事係嘛？星姐你咁快脆放工嘅？係啊，頭先看更同我講啊，話你幾乎蕩失路啊！咩蕩失路啫？我去買金魚啫嘛，都冇事。係咯，老人冇事，你唔使擔心。係啊，我哋下次會小心啲噶啦。嗯，係。啊，呢位係。我係阿君嘅舊同事嚟嘅，我叫做何佳節，個字就好難叫嘅，你叫我做吉吉得噶啦，個個都係咁叫嘅，多多指教。多謝。係啊，雞雞佢好人㗎，頭先全靠佢幫我哋揾你阿爸咋，如果唔係我哋要報警啦。何生，麻煩曬你喎。哦，唔好客氣。我當佢係自己人咁㗎，佢屋企無論咩事都揾佢幫手，佢周時仲車我去覆診，嗰啲醫生同埋護士以為佢係我個仔添啊！其實雞雞對個個街坊都咁好，個個都會幫㗎。何生，成日麻煩你照顧屋企人，真係多謝你。哦，唔好咁講，我要趕翻酒吧做嘢啊！咁多位我走先啦嚇，下次食飯我嘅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好，再見，拜拜。 Uncle， 我送你啊。哦。有件事我想問你。咩事啊？今日阿爸蕩失路嗰陣，點解你唔第一時間通知我嘅？哦，我驚阻住你做嘢啊嘛！你知你做警察㗎啦，唔可以話行開就行開嘅。係咪？其實你諗唔起要揾我㗎？星啊，你唔好怪我。呢10幾年嚟，我已經習慣咗咩事都係自己處理，或者揾朋友幫手。今日我的確一時之間諗起要揾你。我唔會怪你嘅，要怪我自己。我弟弟大家要你孭足15年，我真係覺得好對你哋唔住。你唔好咁講啦，我都冇怪你，真㗎。聽日你要返工，早啲瞓啦嚇。兼姐，另外貓仔份稿搞掂咗啦，你過下目啊。總之冇錯別字就得㗎啦，拎去排版。喂 Ben 啊，法庭份口供搞掂未？我等緊你㗎。俾多3分鐘我啊！就算人生剩翻最後3分鐘，我都會寫好俾你嘅。等一等，好快。兼姐啊，份排版搞掂咗啦。法庭份口供有用咩？當日 Matt Sir 話係擔心 Stone Sir， 所以先至去到馮律師屋企出面發現呢單命案㗎喎。呢份口供只可以證明 Matt Sir 講大話，你明唔明白？唔明啊！搞掂 ，send 咗俾你啦，兼姐。解釋。嗱，我同兼姐咧就刮到一個黃 Sir， 佢15年前咧就同 Matt Sir、Stone Sir 一 team 嘅。案發當日咧，黃 Sir 就話 Matt Sir 明明買晒船飛，諗住放工嗰陣咧就過大海玩。點知臨走之前咧，佢就收到個電話，就嗱聲咁樣走。佢啲船飛咧仲塞咗俾黃 Sir 添。跟住就撲咗去馮律師屋企揭發咗呢單 case。咁你話啦，同佢份口供爭幾遠？咁即係話係個電話令到佢去到案發現場，而唔係佢擔心 Stone Sir 啦。咁查唔查到個電話係邊個打俾佢啊？連黃 Sir 都唔知道。總之佢依家咧就涉嫌喺法庭度作假證供，今期一定鋤死佢。咁今次仲使唔使同 Matt Sir 對質啊？仲未俾佢耍夠咩？今次我要佢嚟求我。有冇搞錯？第3期，你第3期喺呢本周刊度做封面啊！你搞乜嘢啊，米安定？呢個問題咧，你應該問下寫嗰個。你唔好懶輕鬆得唔得啊？你期期喺啲周刊度做大花面，影響晒我哋警隊形象。而家上頭要我解釋啊！我提議咧，叫上頭睇翻啲益智嘅雜誌。你唔係咁講嘢係嘛？你啲咁嘅性格累死你嘅，你唔好累死埋我啊！嗱，我唔理你同嗰記者咩過節啦，你唔好再俾佢亂吠，即刻搞掂佢 out。許小姐，小
笑得咁假，不如唔好笑。其實我哋之間冇咩十冤九仇嘅啫，我真係好有誠意嚟請你食飯，嚟化解我哋之間嘅誤會。入去啦 ，OK？ 一餐飯就想我唔踢爆你啊？嗰大個市民有知情權㗎噃。喂，你斷章取義、嘩眾取寵，對市民都冇益㗎喎。喂，你而家求人定噴人啊？你搞清楚未啊？我只係想你報導翻事實嘅真相。我話你知啊，你嘅猜測全部都錯㗎。我係有欠債，但我冇偷錢，我冇屈過自己兄弟坐監。如果你再寫落去咧，我只係當你寫小説咁嘅啫。OK， 咁我同你真係冇計傾啦。咁唔該，你唔好再干涉我嘅創作自由。OK， 咁我都有發想嘅自由嘅。嗱，你呢聽人咧應該得罪人多，稱呼人少，有唔少牙齒痕嘅。你張玉照咧就喺我個手機嗰度，只要我撳一個掣，你所有個行家都會收到呢張相。你試下，你啲聲就唔係男人。嗱，我而家去洗手間，俾5分鐘時間你考慮下，我哋究竟係朋友定敵人 ？OK？嗱，而家懷疑你偷攝，要帶你返差館調查。你陰我？我都唔想啊，係你逼我。許小姐，你認真咁聽我講多句啊！15年前我去兇案現場咧係揾一個朋友，但我臨走嘅時候就見到阿 Stone，我驚佢有事，所以跟咗佢去兇案現場。我真係冇呃你嘅，句句真話。你出到孖葉啦，你講乜都得㗎啦。你唔信揾我朋友問問啦。喂，我講咗好多次㗎，食飯唔准睇雜誌㗎。我唔係我嚟睇嘅喎，我都唔睇啲雜誌嘅，啲報道不盡不實。我唔想再談論呢個人啦，影響我心情同胃口。OK？嚇，你想啲心情同胃口好嘅，咪唔好寫衰人咯。你呢個咁嘅偶像啊，根本就係陰濕鬼嚟嘅。媽咪啊，佢人身攻擊啊 Lily 姐佢失去理智啦。失咩理智啫？你次次都寫衰咩 Sir 噶啦。咁係嘛？我講咗好多次，佢唔係啲咁嘅人啦。喂，再嘈我就唱歌唱天光。話晒我都係一家之主，我話事噶嘛。你兩姊妹啊，唔好再為嗰個咩 Sir 啊嘈喧巴閉啦，好煩啊！阿詩啊，你家姐係雜誌編輯，佢份工咧就要報導真相嘅。所謂真金不怕紅爐火，如果你嗰個 Sir 真係咁好人嘅，第日真相出咗嚟，佢就唔使驚人爆啦。咁你就繼續可以當佢係神咁拜，或者啊中意埋佢都得㗎。你講咗去邊啊？我信 Sir 份人咯，佢一定係好人，我唔怕你爆佢咯。OK， 我對事就唔對人嘅。如果到最後都可以證明到佢唔係我所寫嘅人，我唔會再留難佢。你兩個講嘢要算數啊！講過算數，講過算數。食飯啦！食飯，大飛飯，再唔俾你我啦！阿小姐唔該，我想領養嗰單案嗰隻貓。哦，好啊，你跟我嚟啊！就係呢隻貓啦。呢隻就係嗰隻。係啊，呢一隻就係做底藏屍嗰單 case 死者養嗰隻貓。係呢隻咁，你哋會唔會搞錯咗啊？唔會啦，漁農署喺案發現場當日揾到呢一隻貓㗎。你聽啲街坊講話，死者生前養嘅就係呢一種黑貓。咁仲會唔會有第二隻黑貓啊？唔會啦，你同佢玩陣先啦。飲杯水先啦。唔該。呢位先生，而家咧，你幫我填咗呢一張 form，咁我哋就會甄選個別嘅申請者，再去決定由邊一位養呢隻貓㗎。我諗下都係唔養住啦。我唔想養咁大隻貓。唔該。
阿閃啊，你跟住佢。Yes sir。咩 Sir？佢就係相入面嗰個人。頭先佢係咁問我有冇搞錯第二隻貓，似乎佢認得呢一隻唔係阿明嗰隻貓。我哋揾咗第二隻貓嚟頂替，佢一眼就認得出，佢應該係表哥嚟。咩 Sir？我而家拎呢隻杯嘅口水驗下，確認一下同魚絲上面嗰啲 DNA 係咪吻合，再確認身份。Good， 夠晒你啊！如果嗰兩個死者真係呢個表哥殺嘅話，佢依家仲可以喺度若無其事咁開工，佢都幾犀利。佢攞得雙程證落嚟啊！發覺個表妹跟咗第二個喎，佢梗係打份黑工俾翻啲錢走啦。慘啊慘咗我哋兩個啊，喺度戇居居咁喺度等運到㗎。唉，兩位兄弟唔使再等運到啦。Sir，我哋攞到拘捕令可以拉人。份 DNA 報告出咗啦，證實咗杯上面嘅口水同魚絲一樣，都係屬於古慶輝嘅。而家 take action。Yes sir。頭幫手。Yes sir。Stone，捉實啊！咩？條煲就快斷啦！你放手唔好理我啦，我就攬住死㗎咋！唔得啊！我唔可以俾你再有事啊！可以，你捉實啊！呀！胡慶輝，而家懷疑你同兩宗謀殺案有關，正式拘捕你。咩事？胡慶輝仲係咩都唔肯講啊？係啊，佢算幾口硬。硬得過我條腰啊！喂，冇事啊嘛，傷成咁，仲攞條腰嚟講笑？皮外傷啊，碎料嚟嘅啫。總之今次真係唔該晒。係咪講埋啲咁老土嘅嘢啊？係你救翻我條命嘅，我一定會記住。如果要記住嘅，我欠你咪仲多，咪當我還翻俾你少少咯。你都唔好咁老土啦，仲要做兄弟嘅心照，明嘅。我哋響閉路電視度發現到你喺案發現場出現過，而時間就係咁啱喺阿茅叔死亡之後，咪就咁啱咯。
之前阿眉揾我幫手裝修，嗰日我就係上去睇下有咩執手尾。條友仔都兜得幾快，仲好冷靜添。咁你即係承認你認識第一個死者阿眉嘅？認識。咁點解當日喺領養中心度，你要隱瞞你同阿眉嘅關係啊？嗰度啲職員冇問，我咪冇講咯。佢都知㗎，佢喺度。我問多你一次，你究竟同阿眉係乜嘢關係？朋友，我哋喺深圳打工嗰陣時認識嘅，大家離鄉別井，冇人冇物，咪互相照顧下咯。但阿眉話你係佢表哥喎，我哋查過，阿眉根本就冇表哥，點解阿眉要講大話？或者佢怕佢老公多心啩？聽講佢老公係醋情，脾氣又臭，我都驚阿眉遲早會出事。我諗你真係唔係好了解佢兩公婆。聽啲街坊講，佢兩公婆好恩愛嘅，毛叔好錫佢老婆。之後阿眉仲去咗酒樓度做知客，諗住揾多幾嚿錢同毛叔生翻個 BB。人哋本來兩公婆可以好開心、好幸福咁樣生活落去，就係個兇手啊！殺咗佢兩公婆啊！一啲人性都冇嘅人渣。唔係咁樣㗎，邊個話佢開心啊？佢一啲都唔幸福啊！係人都知嗰個老嘢貪阿眉後生，貪佢靚。阿眉嫁俾佢都係為咗錢嘅咋，佢根本冇中意嗰個老嘢啊咩 Sir？ 鹹定甜啊？喺呢個 moment 裏邊，我想食甜嘢。冇問題。嗱，點啊？食咗啲甜嘢，補充翻啲血糖，有冇幫到諗嘢？其實而家單 case 同我哋嘅推測好吻合啊，裝做古慶輝唔肯認啫。今日面對面見到古慶輝之後，我覺得有啲嘢諗錯咗。諗錯咩啊？其實阿毛就執到啦，個老婆又後生又正。好似話阿毛叔咧唔中意佢老婆出去做嘢。佢懷疑佢老婆唔肯同佢生仔啊！佢嚟呢度做知客啊，都係想幫輕下個老公，將來生 BB 都有啲錢啊嘛。就係個兇手啊！殺咗佢兩公婆啊！一啲人性都冇嘅人渣。唔係咁樣㗎，邊個話佢開心啊？佢一啲都唔幸福啊！嗰個老嘢都係貪阿眉後生，貪佢靚。阿眉嫁俾佢都係為咗錢嘅啫。我咁中意你，點解你會嫁俾阿叔？仲同佢咁恩愛，仲諗住同佢生仔？我點接受到啊？我點接受到你哋之間相愛？我真係好嬲！點解你愛嘅唔係我啊？唔係咁樣㗎，佢根本就唔中意個老嘢。原來係咁，原來唔係我單戀你嘅，原來我哋戀愛過㗎，我哋係情侶嚟㗎。對住熱奶茶啱啱啊？仲有冇嘢要？咩事？冇，出邊大房太嘈啦。我想揾個房靜靜地做嘢啫嘛。你唔使理我做嘢。哦，阿咩 Sir， 其實我想去洗手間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我睇一陣 ？Thank you。我呢間房咁光嘅，繼續食嘢啊，唔使理我嘅。睇你個樣都好攰㗎啦。嗱，我哋警方循例扣留你48小時嘅啫。如果你冇做過，唔使驚嘅。食啊！死者陳慧薇，22歲，佢年青貌美，人品好，人緣又好。喺內地有唔少追求者，佢應該有個男朋友嘅。佢去深圳打工，但係喺深圳揾嘅錢根本就唔夠寄翻鄉下養屋企人。最後佢出賣咗自己，嚟到香港嫁俾毛叔，暫時同佢男朋友分開。我相信佢同男朋友係相親相愛，佢
佢男朋友睇住自己最心愛嘅女人同一個又老又猥瑣嘅阿叔住埋一齊，個心梗係好妒忌，好難過。不過佢哋應該有個計劃，就係喺茅叔身上揾夠阿眉需要嘅錢，阿眉就會離開茅叔，翻去佢男朋友身邊。不過茅叔原來真心愛阿眉，佢好錫阿眉，佢當阿眉如珠如寶咁。阿眉本身就係一個有良心嘅人，佢同茅叔相處咗大半年，阿眉終於感動咗。佢同茅叔冇愛情，不過有感情，有恩情。佢唔忍心傷害茅叔，佢唔想呃咗茅叔啲錢之後就一走了之。最後佢決定留喺茅叔身邊，仲出去打工揾錢，諗住幫茅叔生仔，一齊開開心心咁樣生活落去。阿 Sir 可唔可以安排我第一間房坐啊？佢男朋友知道咗之後，完全接受唔到呢個事實。佢唔相信自己嘅女朋友會離開佢，同一個老嘢一齊生活。於是乎，佢攞個雙程證落咗嚟香港，走去揾阿眉。阿眉怕茅叔知道佢同男朋友之間嘅關係，於是佢呃茅叔話呢個男朋友係佢表哥。呢個男朋友嚟到揾阿眉，一定要阿眉跟佢翻去。阿眉唔肯背叛茅叔，男朋友忍耐力去到極限，佢好難過，好妒忌，終於控制唔到自己嘅情緒，隨手就掹起一把刀向阿眉身上插落去。阿眉個身僵硬晒，好痛。男朋友就抱住佢，好後悔。阿眉仲忍住痛講：係我辜負咗你，你走啦，你仲後生。你有大把時間，我已經嫁咗人㗎啦，我唔係以前嗰個我，你一定揾到一個比我更加好嘅女人。佢男朋友好心痛，好難過。喺呢個時候，真係做咩都補救唔到，佢唯有抹乾淨阿眉身上邊嘅血，幫阿眉換過套佢最中意嘅衫，放咗入灶底入邊，就好似瞓着咗覺咁。希望阿眉瞓醒就會起身。我唔想殺佢㗎，呢個死老嘢害死佢，死老嘢搶走阿眉，阿眉本來係我㗎，係佢要拆散我哋，係佢害死阿眉，死老嘢抵死，佢抵死。唉，做咩唉聲嘆氣啊？冇，但係未慘啫。唔想辜負個老公，就辜負咗另外一個男人，最終就搞到自己條命仔都冇埋，3個都變成受害人。感情呢家嘢咧，有時真係唔知邊個啱邊個錯。咁感慨嘅，諗翻你阿 Rose 啊！呢啲咸豐年前嘅嘢有冇好諗啊？啱啊，唔開心嘅嘢無謂記住。都10幾年咯，有冇介懷啊？我唔同你啊，你有個好老婆，有個女，不知幾幸福啊！你又係咩啊？我知我老婆好，但我成日覺得我翻出嚟之後，我同佢之間中間好似有埲牆咁，始終有隔膜。俾啲時間大家啦，話晒都冇10幾年一齊生活，遲啲會慣噶啦。我都係咁諗。老公啊，你快啲啦，我等緊你㗎。好啦，拜拜。前太，唔好意思，我哋爆周刊嘅，想阻你少少時間訪問你幾句。你都幾好嘢㗎噃，我行特別通道你都揾到我嘅。今次想知啲乜嘢啊？嗱，我啱咧喺 Paris 翻嚟，去完個 Fashion Week。唔係啊，前太，其實我想問你識唔識呢個人？唔識噃。前太，你睇清楚啲啊！佢叫米安定，阿 Matt。15年前你仲未喺前太嗰陣，咪住喺駿領花園嘅。佢話佢係你朋友嚟過你屋企揾你，有冇咁嘅事？喂，你做咩影相？唔俾你影相。
前排，你睇清楚張相，你諗下。我而家好 serious 咁同你講，我唔識得呢個人嘅，你唔好立亂聽人講，然後翻去亂咁寫。老婆，咩事啊？老公，咩事啊？唔好講咁多啦，快啲走啦！咁即係點啊，Kim姐？即係又俾人老點咯。咩事？我哋收到風咧，話你15年前一單律師謀殺案，你作假證供喎。爆州嗰邊咧掌握咗佢一啲好有力嘅證據喎，你點查照先？係啦，咩 Sir 回應下？係咯，回應。又係爆州啊！啲風佢哋吹出嚟㗎。冇錯，啲風係我吹出去嘅。咩 Sir 你有咩回應？我咪叫你問我朋友嘅咯，你問咗未啊？問咗啦。又話你識得 Rose Chow 嘛？係咯。你話案發當日你咁啱去案發現場附近揾呢位 Rose 小姐，咁啱又撞到宋 Sir 經過，你先追上去。事實就係咁樣啊！事實就係我親口問過 Rose Chow， 佢兜口兜面實牙實齒咁同我講，話佢根本唔識你，唔知你係乜水。佢真係話唔識我？係啊 ，Rose Chow 啊，即係前太啊，前周子倫話唔識你嘅。哇，原來講緊前太喎。佢識前太嘅咩？做到咁大點信啊？你玩人都應該有個限度啊！你不如話你識得美國總統夫人。喂，嗱，我諗件事咧中間梗係有啲唔對，我遲啲再揾機會同你解釋。你而家叫啲行家翻去先啦。點解啊？因為你俾我執到冇聲出啊！你亂噏埋咁多無謂嘢，帶我遊花園，無非都係想掩飾自己嘅罪行啫。當日你根本就係俾假口供，累到宋 Sir 坐監，係咪？我諗大家誤會咗啦。我信得過咩 Sir， 佢唔會屈我，絕對唔會俾假口供累我坐監嘅。宋 Sir， 我可以保證，咩 Sir 講嘅全部都係事實嚟。15年前佢係我兄弟。15年之後亦都係一樣，你聽到啦？我單 case 係當事人，既然我咁相信咩 Sir， 希望大家唔好再纏住佢。呢一件事到此為止 ，OK？ 散會，散會，散啦，散啦。逐段舊情似是遺憾，就是日後共誰有着緣分，始終不可取替着這真摯質感。若有天跟你再度走近，如同陌生也不驚震，你的餘生再別要傷心。逐段舊情已是無憾，日日夜夜為誰也是緣分，不枉一生間抱着這安慰是命感。若有天因有這段感慨，